呢場戲係謝霆鋒呢一世人最想攞到嘅一次圓滿。你見過喺頒獎禮上面意氣風發、單手插袋嘅謝霆鋒，但你肯定未見過呢一刻喺廚房入面好似個苦行僧咁，對住個烤箱發呆嘅謝霆鋒。呢度係西貢一間偏僻嘅大屋，空氣入面浸透住陣陣甜膩嘅焦糖味。謝霆鋒企喺個爐前面，喉結劇烈咁上下喐動，對眼死死咁鎖住烤箱入面嗰少少微弱嘅燈光。出面啲人以為佢一早已經練成咗一粒冷冰冰嘅石頭，以為佢喺嗰場糾纏咗超過20年嘅三角博弈入面已經贏到無可再贏，或者輸到唔識痛。但事實係點？事實係喺呢間緊閉嘅廚房入面，佢嘅防線正喺度一點一滴咁瓦解。為咗整出張柏芝最中意嗰隻焦糖色，佢推開晒所有名廚，一個人守住嗰個成180度嘅火爐。就喺嗰一秒，滾燙嘅焦糖完全冇預兆咁彈出嚟，直接灼穿咗佢苦口位嘅皮膚。佢冇大叫，甚至連手都冇縮，只係喺喉嚨深處發出一聲悶哼。嗰種鑽心嘅痛，順住指尖蔓延到全身，但奇怪嘅係，呢種痛竟然令佢有一種病態嘅清醒。佢喺心入面瘋狂咁自虐，呢啲痛算得係啲乜嘢？比起佢缺席嗰啲咁多年，比起張柏芝一個人在深夜入面吞落肚嗰啲冷風，呢啲燙傷連贖罪嘅利息都計唔上。佢望住嗰塊迅速紅腫、起晒水泡嘅皮膚，嘴角竟然勾起咗一抹殘忍嘅弧度。佢冇包紮，甚至連冷水都唔去沖，直接忍住劇痛，用嗰對震緊嘅手去揉搓嗰啲雪白嘅奶油。紅色嘅傷口同雪白嘅奶油形成咗一種極端慘烈嘅對比，就好似喺一個純潔嘅表象下面，強行縫合咗一段血淋淋嘅往事。佢好清楚，呢個唔單止係一個生日蛋糕，呢張係一張通往過去嘅單程飛，係佢試圖用呢對受緊難嘅手去推開嗰扇塵封咗好耐嘅家門。佢屏住呼吸，小心翼翼咁喺蛋糕表面勾勒出線條。佢要喺呢一刻親手埋葬嗰個曾經狂傲不羈嘅謝霆鋒，換一個歸家人嘅身份，體面咁出現喺嗰3個仔面前。但係佢完全唔知，就喺佢忍痛縫合緊呢個天倫之樂幻夢嘅時候，西貢嗰條蜿蜒嘅海岸線上，一架黑色嘅保姆車正帶住一種清冷而決絕嘅氣場，劃破咗午後嘅寧靜。嗰個係王菲，嗰個佢以為已經妥善安置喺雲端，卻喺呢一刻感應到靈魂震顫嘅女人。謝霆鋒端起個蛋糕，燙傷嘅指尖死死咁扣住個托盤底座，鮮紅嘅皮肉因為受力而顯得更加猙獰。佢深吸一口氣，推開廚房大門。海風撲面而嚟，帶住少少鹹腥味，亦都帶住一種宿命降臨之前嘅毀滅感。佢見到院子入面，張柏芝正低頭笑緊，陽光灑喺佢側面，溫柔得好似一場處心積慮嘅埋伏。呢場由燙傷開啟嘅慶生宴，注定要喺呢個午後演變成全香港最淒涼，亦都係最華麗嘅修羅場。炭火喺烤爐入面噼啪咁響，好似一場盛大葬禮之前嘅鼓點，每一聲都敲喺謝霆鋒嗰粒被愧疚填滿嘅心尖上面。西貢嘅夕陽殘紅如血，將草坪染成一種驚心動魄嘅吉色。張柏芝就坐喺呢片光影入面，着住一身素淨嘅白裙，長頭髮被海風吹到有少少亂，卻透出一種經歷過千帆之後近乎殘忍嘅絕美。佢正低頭幫細仔撕開一隻雞翼，神色溫柔到冇一絲雜質。如果你離得夠近，你會發現佢眼角其實藏住一啲細細嘅紋路，嗰啲係無數個獨自湊仔嘅深夜，對住天花板一點點出嚟嘅寂寞。但係今日佢贏咗。佢睇住謝霆鋒端住嗰個帶住血色嘅蛋糕慢慢行過嚟，睇住嗰個曾經喺領獎台上面不可一世嘅男人，呢一刻好似個犯錯嘅細路咁卑微。佢心入面有冇翻江倒海？梗係有。嗰種長達10幾年被全世界嘲笑、被拋棄嘅怨毒，喺呢一刻終於化作咗勝券在握嘅慈悲。霆鋒，隻手點啊？佢明知故問，把聲輕柔到好似喺度撫摸緊一片羽毛。謝霆鋒下意識想縮反隻手入去，但張柏芝順勢拉住咗佢。佢嗰對冰凍嘅指尖觸碰到謝霆鋒發熱嘅水泡，嗰種一冷一熱嘅交替，令到謝霆鋒成個人震咗一夜。
呢度邊度係關懷？呢度分明係當眾宣示主權，係喺嗰三個仔面前，喺謝霆鋒嘅靈魂入面落低一個屬於張柏芝嘅印記。大仔 Lucas 企喺一邊，眼神入面有一種超越年齡嘅冷峻，嗰個神態簡直同當年嘅謝霆鋒一模一樣。佢望住老豆，又望下老母，嘴角嗰抹似有若無嘅笑，好似睇穿咗呢場大人之間嘅權力遊戲。五個人嘅剪影投射喺綠色嘅草坪上面，構成咗一幅全香港都夢寐以求嘅破鏡重圓圖。張柏芝接過謝霆鋒手上把切蛋糕刀，動作優雅到好似喺度切割緊一段腐爛嘅往事。佢要把呢蛋糕分俾仔，分俾老公，更要分俾嗰個匿喺暗處窺視住呢片幸福嘅成個世界。只要你返嚟，呢個位永遠係你嘅。佢貼喺謝霆鋒耳邊，吐氣如蘭。呢一刻，謝霆鋒幾乎要淪陷。佢望住呢張熟悉嘅面孔，望住呢幾個流住佢血嘅仔，佢覺得嗰對燙傷嘅手好似都唔痛啦。佢甚至開始催眠自己，或者呢度先係佢應該歸去嘅彼岸。乜嘢王妃，乜嘢曠世絕戀，喺呢個充滿煙火人間氣息嘅畫面面前，都顯得咁輕飄，咁不可觸摸。然而，就喺佢準備開口講嗰句塵封咗好耐嘅對唔住嘅時候，一陣極具侵略性嘅香水味順住海風轉入咗佢個鼻。嗰係佛手柑混雜住煙草嘅味道，係嗰個女人獨有嘅凍到入骨嘅氣息。原本笑緊嘅細路突然收咗聲，張柏芝握刀嘅手指關節因為用力過度而瞬間慘白。謝霆鋒僵硬咁越過頭，望向嗰度喺夕陽餘暉中被拉到好長嘅黑影。幸福嘅假象喺呢一秒被夾硬撕開咗一個血淋淋嘅窿，一聲足以令維多利亞港所有喧囂都熄滅嘅剎車聲響起。一個纖細、清冷卻帶住毀滅性氣場嘅身影，慢慢喺嗰架漆黑嘅保姆車行落嚟。王菲冇戴黑超，嗰對空靈到近乎荒涼嘅眼，直勾勾咁穿過西貢彌漫嘅煙霧，釘喺謝霆鋒嗰張瞬間慘白嘅面上。呢一秒，空氣稀薄到令人窒息。原本嘈雜嘅燒烤架發出啪一聲脆響，一滴油滴入火入面，火苗猛咁竄起，映照出張柏芝嘴角嗰抹尚未褪去，卻已經僵硬嘅殘笑。王菲冇着晚禮服，只係一身鬆身嘅黑衫，卻夾硬行出咗一種天神降臨修羅場嘅壓迫感。佢每行近一步，謝霆鋒苦心經營嗰份天倫之樂就坍塌一寸。佢冇睇細路，亦都冇睇張柏芝，佢眼入面只有嗰個男人，嗰個曾經承諾要陪佢睇細水長流，呢一刻卻喺度為人洗手做羹湯嘅男人。霆鋒，呢個就係你講嘅再忙？佢把聲好輕，卻好似一柄重錘，砸碎咗所有嘅體面。嗰絲慵懶嘅荊腔入面，藏住被背叛之後嘅切骨寒意。佢行到餐桌旁邊，望住嗰被切開一半，露出鮮紅果醬嘅蛋糕。喺王菲眼入面，嗰個唔係蛋糕，係謝霆鋒獻俾舊愛嘅投名狀。空氣入面，佛手柑嘅冷冽同燒烤嘅油煙瘋狂撕扯。兩個細路嘅面色變咗 ，Lucas 下意識擋喺細佬面前，嗰種警惕嘅眼神，好似一道無形嘅牆。而張柏芝，佢終於喐啦，佢冇尖叫，亦都冇潑辣咁質問，反而慢條斯理咁放低咗手上把刀。佢慢慢企起身，動作優雅到好似喺度參加緊一場名流晚宴。佢專登挽起謝霆鋒嗰隻受咗傷嘅手，等嗰個通紅嘅傷口赤裸裸咁暴露喺王菲面前。菲姐，既然嚟到，點解唔提前打個招呼？張柏芝笑得好燦爛，但笑意完全唔到眼底。霆鋒為咗整呢餐飯，手都燙爛咗。你睇下佢呢個人，為咗呢個家，命都可以唔要。呢個係一個女人對另一個女人最狠嘅凌遲。王菲嘅瞳孔驟然收縮，佢望住嗰對燙傷嘅手，望住嗰家人緊緊相依嘅姿態。嗰度係佢永遠入唔到去嘅禁地。佢本來係高高在上嘅傳奇，卻喺呢一刻被呢地人間煙火逼到節節敗退。喺呢個被夕陽染紅嘅院落入面，
三個人構成咗全香港最驚心動魄嘅構圖。一個男人喺愧疚同舊夢之間徹底失聲，一個女人喺廢墟上面築起堡壘，少女藏刀，另一個女人喺巔峰處跌入泥潭，滿身孤寂。謝霆鋒覺得自己嘅靈魂正被活生生咁劈開兩半，佢嘅目光喺王菲嗰張清冷如霜嘅面，同張柏芝嗰對藏住利刃嘅眼眸之間絕望咁游走。呢種感覺好似極咗20年前嗰個深夜。回溯謝霆鋒呢半生，佢好似從來未真正擁有過屬於自己嘅抉擇。20歲嗰陣，佢係全港最叛逆嘅孤星，卻一頭撞入咗王菲嗰片深不見底、空靈絕塵嘅海洋入面。嗰陣佢以為愛係逃離，係捐入去嗰個名為阿飛嘅烏托邦入面，唔問世事。但命運偏偏喺佢最意氣風發嘅時候，推咗一個名為張柏芝嘅劫俾佢。如果話王菲係嗰輪掛喺天邊可望而不可即嘅冷月，咁張柏芝就係一把火，一把可以將人燒成灰燼，卻亦都令人感到生存緊嘅灼熱之火。此時此刻，謝霆鋒感受到張柏芝緊緊捉住佢受咗傷嗰隻手，嗰種力度幾乎要將佢掌心個水泡夾硬擠破。佢痛，但唔敢嗌。佢心入面好清楚，呢個唔單止係肉體嘅痛，呢個係張柏芝用呢20年嘅隱忍、委屈同守望，向佢索要一個遲咗太耐嘅交代。佢喺心入面瘋狂自問：我到底係邊個？係嗰個喺舞台上面瘋狂西吼、渴望自由嘅謝霆鋒，定係呢個喺煙燻火燎入面為咗俾前妻慶生而燙爛手嘅謝家頂梁柱？佢側過面望向身後三個仔 ，Lucas 嗰對冷漠嘅眼，好似極咗當年嘅謝賢，帶住一種睇透世俗嘅嘲弄。而對面嘅王菲，佢就咁企喺度，佢嗰對曾經睇透滄桑、唱歌唱過流年嘅眼入面，呢一刻竟然浮現出一絲從未有過嘅狼狽。喺全香港人眼中，王菲係神，係唔食人間煙火嘅天后。佢可以為咗謝霆鋒喺北京小胡同入面插痰罐，亦都可以為咗佢隱匿於人海。佢一直以為只要兩粒靈魂足夠契合，嗰啲柴米油鹽，嗰啲家庭羈絆都只係過眼雲煙。但佢錯咗，錯到離譜。佢望住嗰張燒烤台，望住個被切開一半嘅蛋糕，望住謝霆鋒指甲縫入面殘留嘅炭灰，佢突然意識到呢個佢愛咗半世嘅男人，始終都係被呢個名為生活嘅泥沼吞沒咗。最令佢心碎嘅唔係謝霆鋒嘅沉默，而係佢嗰對匿埋嘅眼神。嗰種眼神入面有愛，但更多嘅係一種近乎絕望嘅疲憊。張柏芝太明白謝霆鋒啦，佢知道謝霆鋒骨子入面嗰點脆弱嘅責任感，所以佢唔講惡言，唔歇斯底里，佢只係利用咗謝霆鋒嘅善良同軟弱，將佢捆綁喺呢張餐桌側邊。謝霆鋒閉上眼，好似可以聽到命運輪盤轉動嘅咔嗒聲。20年前佢係賭徒，20年後佢成咗輪盤下面嘅一粒塵埃。霆鋒，我問你嘢啊！王菲再次開口，把聲透住一種令人心碎嘅沙啞。佢唔在乎呢度有冇仔，唔在乎周圍有冇鏡頭，佢只想喺呢滿天煙火氣入面捉住嗰個曾經只屬於佢嘅純粹靈魂。而張柏芝直情連眉都冇抬一下，佢鬆開謝霆鋒嘅手，拎起一條乾淨嘅濕毛巾，慢慢擦拭謝霆鋒指縫間嘅灰燼。菲姐，呢種時候問呢啲有乜嘢意義呢？張柏芝終於抬眼，眼入面盛滿咗嘲弄。你追求嘅係靈，係雲端嘅共鳴，但我呢度嘅係命，係三個仔血脈相連嘅命，係謝霆鋒呢世都除唔落嘅煙火命。呢番話好似一柄軟刀子，精準咁捅入王菲最虛弱嘅命門。男人到咗中年，最驚嘅唔係失去激情，而係失去根。而張柏芝就係嗰個將謝霆鋒嘅根死死釘喺泥土入面嘅人。夠啦！謝霆鋒終於吐出呢兩個字，聲音唔大，卻好似一場雪崩。佢望向王菲，眼入面嗰抹曾經為佢燃起嘅火苗正喺度熄滅，取而代之嘅係一種名為認命嘅灰燼。阿菲，你返去啦！佢閉上眼，好似用盡咗畢生力氣。呢度煙大，會分親你對眼。你不屬於呢度，
你從來都唔屬於呢種地方。呢句話比任何耳光都要響。佢唔單止係落逐客令，佢係親手埋葬佢哋糾纏咗20年嘅幻夢。王妃身子劇烈晃咗一夜，眼入面嘅光徹底碎晒。佢轉過身，望向嗰架黑色保姆車，又望向呢個熱氣騰騰、體面嘅幸福。佢突然明白，喺呢場名為家嘅修羅場入面，佢嗰個所謂嘅傳奇，不過係一場笑話。張柏芝睇住王妃落寞嘅背影，嘴角終於勾起一抹勝利嘅弧度。佢拿起嗰帶血嘅蛋糕，輕聲同仔講：嚟食飯啦！西貢嘅夜幕好似一塊沉重嘅黑布，慢慢遮住呢片滿布傷痕嘅土地。謝霆鋒覺得隻手已經唔係自己嘅，燙傷位開始發緊發脆。呢係佢要嘅人生咩？佢諗起當年只要同王妃待埋一齊，就算喺北京最爛嘅屋頂上面食支煙，靈魂都係自由嘅。但現實係，佢而家企喺西貢嘅泥土上面，腳下係仔丟低嘅玩具，鼻入面係燒燶咗嘅羊肉味。佢想走，卻發現呢個院子每一寸空氣都生滿咗倒鈎。張柏芝輕輕將個頭靠喺佢膊頭上面，細聲咁講：霆鋒，你睇，老二生得越嚟越似你啦。呢句話好似一粒生鏽嘅釘，釘穿咗謝霆鋒最後嘅反抗。佢意識到張柏芝要嘅從來唔係佢粒心，而係佢作為老豆同老公嘅呢副軀殼。佢親手整嘅蛋糕，而家正被仔大啖咁食住。嗰啲雪白嘅奶油喺仔嘴邊化開，喺佢眼入面卻好似一朵朵慘白嘅祭花。謝霆鋒慢慢閉上眼，兩行清淚無聲咁劃過面頰。佢伸出嗰隻受咗傷嘅手，顫抖咁捉住一根焦黑嘅木炭，死死咁捏喺掌心。痛嗎？痛到極致就唔痛啦。呢度就係佢嘅深淵，佢親手掘，親手跳，仲要親手將自己埋咗。張柏芝行到謝霆鋒側邊，當住王妃車尾燈仲未熄滅嘅面，吸其自然咁拉起佢隻燙傷手，低頭喺傷口上面輕輕吹咗啖氣。痛唔痛啊？傻瓜，早就同你講過，呢種慶生嘅粗重嘢，你心意到就得。你呢對手係要留返嚟幫我哋母子撐起呢片天嘅。佢轉頭望向遠方，露出一抹優雅嘅笑。有啲冇名冇份嘅人，睇一眼係情分，睇多咗就係罪過。呢招叫殺人誅心。張柏芝踏前一步，氣場傳開。妃姐，其實我一直好羨慕你。你可以一世活喺歌入面，活喺夢入面，但我唔一樣，我活喺呢啲仔嘅呼吸入面，活喺霆鋒手掌呢度燙傷入面，活喺呢一日三餐嘅油煙入面。佢忙係忙住做一個老豆，忙住做一個老公，忙住補救佢當年後生輕狂犯下嘅錯。呢度已經冇你嘅位置啦，唔單止係呢個院子，連佢嘅餘生都冇你嘅位置。全場死寂。謝霆鋒好似一尊被抽乾咗靈魂嘅木雕。王妃喺車門閂埋嗰一刻，終於徹底從雲端跌落。當王妃架車徹底消失喺夜色盡頭，張柏芝鬆開咗謝霆鋒嘅手，嗰身凜冽嘅氣場瞬間消散，攞而代之嘅係一種近乎虛脫嘅蒼白。謝霆鋒企喺原地，發出一聲自嘲嘅低笑。佢知道由呢一刻開始，佢再都寫唔出謝謝你的愛1999嗰種歌啦。佢被呢餐飯、呢個蛋糕、呢雙燙傷嘅手徹底鎖死喺呢個名為家庭嘅監牢入面。大仔 Lucas 冷冰冰咁問咗一句：媽，戲做完未啊？盤子跌碎嘅聲響起。張柏芝望住謝霆鋒，連仔都覺得我哋喺度做戲，但如果唔做，呢啲日子仲點過落去？呢度先係呢場博弈最殘忍嘅底色。張柏芝贏咗，佢贏返咗嗰塊刻住家字嘅金漆招牌，贏返咗謝霆鋒作為供養者嘅餘生。但佢真係贏咗咩？佢贏到嘅不過係一座金碧輝煌嘅活死人墓。王妃亦都贏咗，佢保住咗佢嘅孤傲同聖潔，佢轉身離去嘅背影，確實成咗全香港永恆嘅傳奇。但仙氣背後嘅代價係餘生漫長嘅孤寂。謝霆鋒得到咗所謂嘅圓滿，但嗰對燙傷嘅手入面捉住嘅係責任，
丟咗嘅係自由。呢個就係最殘忍嘅人性真相。所有嘅心情最終都會喺歲月嘅摩擦入面，淪為一場權衡利弊嘅博弈。謝霆鋒嗰對燙傷嘅手，唔係愛嘅證明，係債嘅標記。西貢嗰場慶生宴，唔係破鏡重圓嘅起點，係宿命輪迴嘅終點。睇完呢段跨越20年嘅糾葛，大家有冇覺得，有時得到未必係福，失去亦都未必係禍？喺呢場3個大明星嘅修羅場入面，你覺得邊個先係真正嘅贏家？係保住咗地位嘅張柏芝，定係保住咗靈魂嘅王菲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睇法。如果你鍾意今日呢段深度解說，記得點讚、轉發同埋關注我。我哋下次再見。